成為朋友，離開至挽留，從無求走到強求，沒法放手。前方有太多想要去追，別回望過去，求得到所需，甘露與水，甘轉與禍居。人生要至少一個壯舉，問誰定錯對？城堡變廢墟，風光少不免恐懼。無止境進取，我沒有罪。Brian，你喺邊度啊？你撐咩啊？肚餓啊？唔係，我煮麥皮俾你食啊！唔使啦，唔使啦，有少少餓嘅，不過都食唔落。咁翻上去瞓啦。唉，瞓得着我就唔使落嚟啦。你食唔安，瞓唔落，咁何苦咧？嗱，我哋都有個女嘅，你又萬一係我哋阿姨我，菜，你噏你噏，咪咯。阿 Bell 咁靚女，咁福薄 ，Ellen 當正佢掌上明珠咁。我諗下 Ellen 嘅心啊，而家痛到死啊！我都係做人老豆，我最了解呢種心情啊！我成日將自己代入佢嗰度，我淨係諗下咋，我個心都痛啊！一係你打個電話俾許大少安慰下佢啦。當時佢嫁女，我哋搞到咁僵，甚至開到聲話請帖都唔使預我哋啦咁。而家我打電話過去咧，我驚佢誤會啊，唔知我攞景就贈慶啊！咁啊係，一係喪禮嘅時候我哋做足啲，慰問多兩句咯。好啱嘅。你又口口聲聲話自己做人老豆，其實你係咪應該將嗰啲心痛啊、肉赤啊留翻啲俾自己嘅仔女咧？嚇！阿 Bell 死咗老公，你有冇諗過維嘉而家嘅心情係點啦？喂，維嘉知咗未啦？50億新抱死老公咁大新聞，就算喺北極啊都應該知。快啲打電話俾維嘉，快快！好好。Hello。維嘉，鄭媽。鄭媽，我啱啱掛住你，你就打俾我，真係正嘅啫。賣口乖。咦？心情好好咁喎。OK 啊，你打俾我有冇咩特別嘢？我哋想知道你而家點啫嘛。不如冇講啦。鄭爸都喺你隔離啊？你哋係咪擔心我知道阿 Brian 出事，會擔心阿 Bell 啊？你真係已經知道咗啦？我睇到新聞都好意外，我冇嘢喎。你有機會幫我問下阿 Bell 啦。最緊要你冇嘢咯。冇嘢好啦。你哋放心啦。喂，我而家趕住咧去葡萄酒莊園嗰度啊，唔講啦，再打俾你哋啦。好，拜拜。大哥，咩事啊？呢次弊啦！阿楊太發律師信俾我哋，要我哋1個月內還翻嗰50億俾佢喎。點會咁啊？阿楊太都打電話俾我啊，佢話 Bell 唔再係楊家人啊，叫我哋即刻接佢翻嚟啊！咩啊？Bell，爹哋媽咪，斟咩茶啊？啲入去，陳家，唔好咁叫我，我哋已經唔再係親家。收到我律師信未啊？我嚟就係想問你，點解要我哋1個月內還翻50億俾你？我當初借50億俾你哋，相信大家都好清楚點解㗎啦。而家 Bell 已經唔再係我新抱，亦都唔係我楊家嘅人，我叫你哋還錢都好應該㗎，係咪啊？親，楊太，你點可以咁樣㗎？Brian 係阿 Bell 嘅老公，佢一走咗，你就即刻反面唔認人，仲要趕佢扯。阿 Bell 做錯咗啲乜嘢咧？錯咗，我信錯你哋啊！我 Brian 出世嘅時候，我請咗好多高人師傅、相士神算同佢批命，個個話佢福大命大，冇100都有90，我仔冇理由就咁就去咗㗎。我後尾先知道，原來係咪就係你哋？
你個個有份害死我個仔㗎！媽咪，我哋唔好叫我，你班長人行開啲，晒譜㗎！點解俾佢錯嘅成八字我啊？冇可能，我問你，阿彪係咪英國出世嘅？係。咁點解俾香港嘅前十八字俾我啫？我哋香港人嚟㗎，你唔使狡辯啊！我計翻阿彪喺英國出世嘅時間，原來同阿 Brian 嘅八字係相沖㗎。師傅解釋得好清楚，我個仔係俾你嚇死㗎！我養家9代單傳，我得一粒仔咋，我冇啦！楊太，你咁對我哋，對阿彪好唔 fair 㗎。我唔理，事實就係咁樣。我根本就係懷疑你夾埋，俾個錯嘅時辰八字我，你而家我個50億。唔係，你咁講嘢都有嘅。我哋告你誹謗啊！告啊！有本事你就告，你有錢嘅話還翻嗰50億俾我先。你哋去家，害到我楊家絕子絕孫，害到我冇仔送終，我要嚟還錢已經騙咗你哋啦！我恨不得你去家上上下下都知我仔嘅屍體。當日上晒律師樓，白紙黑字借㗎，雖然冇寫還款日期，但人哋要我哋還，冇得唔還㗎。還啦？點還啊？你話幫我知點還啦？你諗到點還啊咩？你好煩啊！你講少兩句好唔好？我而家想下都唔得咯喎！當日以為阿彪嫁得好，我哋可以沾到佢光唔使死啦。今次又確實死得最唔抵啊！俾錯時辰八字喎。阿 Milia 都唔想㗎。計我話咧，呢啲叫天譴啊！心存歪念必招惡果。阿彪同我哋而家搞成咁啊！呢啲咪惡果咯！你講乜嘢啊？阿彪啱啱翻嚟，佢情緒好差㗎。唔該，你唔好喺呢個時候度添煩添亂啦。而家唔係淨得阿彪一個人慘㗎。1個月後，我哋冇嗰50億還俾楊太，我哋都好慘㗎。況且我冇亂講啦，我哋而家搞成咁，完全因為你賣女。呢個時候點解你講啲咁嘅嘢啊？唯恐天下不亂。你話我啊？呢日都係你啊！你嗰陣時話楊太一心諗住幫我哋許家，先會借錢俾我哋㗎。原來楊太一揾你嘅時候，已經開宗明義同你做交易，叫你賣女啊！呢2年，Brian同阿彪相親相愛，大家有眼睇㗎。係，就算當初係由一場交易開始，我都係為咗許家好，為咗個女好。我錯喺邊啊？錯咪錯在明明係一場交易，你都走去應承人咯。當初阿彪嫁入楊家，啲記者已經話我哋係後現代賣女記啦。明明阿彪都唔愛 Brian 嘅，你係都要逼佢嫁，仲要扮到好清高、好委屈咁，又話啲記者冇品亂咁寫。其實最冇品嗰個係你咯。搞成咁啊！我寧願當年死喺葉老闆手上算啦。梗係啦，而家仲要俾人話我哋係身光頸靚嘅大眾乞衣啊！笑我哋賣女俾人退貨係名門之恥，完全係因為你啊，阿 Milia。夠啦，唔好再講啦。媽咪，啱先瞓落床，你做乜嘢起身走出嚟啊？我瞓唔着，出房，跟住見到爹哋，佢話你坐咗喺度好耐㗎啦，冇事啊嘛？我唔知點樣面對大家。你唔好理 Alice 亂講啦，佢把口不嬲都係咁。你哋唔好咁啦。你唔好咁就真，你應該嬲媽咪㗎。我嫁俾 Brian，我冇後悔過。我同佢一齊好幸福。我最後悔嘅係佢成日問我，佢都100分未？我應該一早同佢講，佢高過100分。你點都好，媽咪要同你講 sorry。Sorry，no。而家我有爹哋媽咪就得啦。我哋3個以後要開開心心。係，以後都要開心，唔好喊。開心。楊太要我哋1個月內還50億啊！唔好諗呢啲嘢住，你有辦法啊？冇。我接阿 Bell 嘅時候，我一路都好擔心，唔知點算。
去到楊家，見到個女，聽住楊太一路數我哋，我唔想再聽落去。我淨係好想快啲走去攬住個女，同你一齊帶個女翻屋企。錢還到嘅，只不過我唔會再有許昌實業。但係已經唔緊要，我同你兩個一齊已經夠。你真係唔緊要？唔緊要，真係唔緊要。嚟到而家，唔得我唔認，我做生意一啲都唔掂，但唔代表我就咁完。我見到阿彪搞呢個小樹苗慈善基金做得好好，我好有興趣。其實我哋一直都有一個許昌教育基金，我以後可以專心搞慈善事業。我哋再唔係大富大貴，但係我仲有能力貢獻社會，我唔係一無是處。唔係，你梗係唔係啦。但係我要有你幫我，我先做得好嘅。仲有我，梗係。其實最重要嘅嘢我有晒，我好心滿意足。公司嘅清盤程序已經搞到七七八八 ，office 都要交吉㗎啦。咁如果有時間，我哋都要翻去執執嘢。你即係叫我執包袱啊？意思，我梗係唔係咁嘅意思啦。話你知，許昌行實業就算冇咗，但我哋許家百年嘅人脈同關係都仲喺度，呢啲係無價之寶嚟嘅。當然，我姓許，永遠都唔會變嘅。就算我而家係隻曱甴，只要死唔去，我都有本事為我哋許家攞翻個彩，唔會永遠做曱甴。如果你肯東山再起嘅話，一定掂，我會繼續撐你㗎。幫我揾個笪地方。收到。係啦。咁大少咧？我大哥無心戀戰㗎啦，家族啲資產而家交晒俾我管，之後由我揸旗。Donald啊，嗱，我手上嗰啲地咧，又唔係咁啱俾阿老趙起翻間醬油廠，咁你話啦，我有咩辦法可以幫到佢？得㗎啦，其實阿九唔係呃咗佢副身家，我揾老趙傾過，佢咁嬲咧，係因為冇咗間醬油廠之後，佢兩仔爺又唔想轉型搞地產，佢都話知道唔關你事㗎啦。老趙同佢個仔拎住咁大嚿錢，會有打算㗎啦。好似話諗緊返澳洲再發展。總之，你唔使等佢哋手啦。點講都好啦，總係負咗個幾廿年嘅老友啊嘛。你不如擔心下你自己間公司罷啦。哦，上次老馮數我話我家昌王喺度玩財技，害死啲小股東。喂，你查過阿九真係喺度搞啲咁嘅嘢？阿九已經係一個好出色嘅股壇狙擊手嚟㗎啦。好似近排佢睇中一間喺粉嶺家族經營嘅養豬場，同老趙嘅 case 一樣，佢都係候住人福地。咁即係話老馮篤口篤鼻話我係奇乸，真係冇鬧錯咯喎！哇！如果咁繼續俾阿九揸 fit 落去，家昌王仲使要嘅？咪越嚟越醜個名。其實呢個唔係重點，我仲想講嘅就係，喂，廿幾年老友啦，有咩你照直講啦。阿九聯絡過我，佢想高價買入我喺家昌王嘅股份。咩意思啊？做咩？喂，咁你我當然冇賣俾佢啦。不過我想話俾你知，佢出手唔低，個價仲幾好添。所以我好擔心佢唔係淨係揾我一個咯。仲有，佢唔係帶咗一班人入嚟家昌王嘅。我知道阿九不斷咁配股俾佢哋，呢班人手上嘅股票唔排除係阿九掌控之內。你意思話阿九暗中部署想吞咗家昌王？粉嶺養豬場嗰個收購計劃，你即刻同我停咗佢。我查過咯喎，個養豬場嘅老闆唔係呢啲老友記嚟嘅喎，又要我停？我哋家昌王係搞地產，不過唔係你咁樣搞法嘅。你跟我哋伯爺喺昌王地產開始，喺舊區度落釘，低價買入，包裝重建，高價賣出，都係咁噶啦。而家我又唔可以咁搞法，有咩分別？個分別就係咧，我唔會趕人哋入絕路啊！我會俾班舊街坊盡量留喺園區，所以個個笑住賣俾我㗎，唔似你啊！一轉入你手，
你即刻將人哋煎皮拆骨，個個喊住走啊！百嘢教落，做生意你好我好大家好，我一直都記住，我一直都係咁做。做人做事要大家 win win 雙贏咁先係最好㗎。利用財技將啲舊式企業收購翻嚟，調走晒原本嘅傳統產業，淨係要人啲福地嚟到發展，咁係唔得㗎。咁就算我唔喐手，呢啲咁嘅傳統產業都會自然淘汰㗎啦。咁你咪等佢自然淘汰咯。點解你要出手去打殘佢先呢？到咗今時今日，佢都仲留得低喺度嘅，即係佢仲有生存嘅空間，仲有價值嘅。你為咗佢哋個福地，為咗眼前利益，係你幫公司賺咗好多錢，但係錢唔係咁樣賺㗎。你唔好咁嘅樣啦，大姐唔係冷清高啊！我唔係企喺道德高地批判你，我只係希望你唔好做乜嘢都係睇住個錢字，發財立品啊！呢段時間你係咁衝，我怕你衝昏頭腦。你聽話啦，停一停，諗一諗，你諗下你係咪真係要咁樣做啦？好唔好啊？阿姐啊，我每行一步都諗得好清楚，我唔覺得有問題喎。我真係唔知由幾時開始你變到而家咁嘅樣㗎。唔好意思啊，凌生，火姐。咩事？大黃生要召開緊急會議，想請兩位會議室。啊 Karen 你出去先，呢度暫時唔使嚟。知道，唔使 Karen 做會議記錄咩？而家我暫時當係我哋嘅家庭會議，如果當係公司正式會議，我怕我火都嚟會鏟人走啊！呢個會似關我事喎，批鬥大會喎。靜啊，你係咪諗住叫阿九停咗粉嶺養豬場嗰個計劃咧？如果係咧，我同佢講咗㗎啦，佢會停㗎啦。佢應承你咁好，咁你再叫佢唔好喺外邊暗中收購我哋家昌旺嘅股票啦。嚇！你唔係做咗啲咁嘅事啊？我都覺得奇㗎啦！你不斷配股俾呢啲班底，睇嚟真係打晒龍通。講，你係咪想做家昌旺嘅大股東？陳先生，阿九，你唔使解釋啦，我已經查得一清二楚。我只係要你而家應承我，即刻收手，我當咩事都冇發生過。咁我應承唔到你喎。而家公司咧就好似一架高速列車，又快又順，我開得咁快冇問題嘅喎。但係你而家要夾硬踩我 brake 喎，咁就車毀人亡㗎啦。姐夫，我哋係坐埋同一架高速列車，我唔會害大家㗎，只要大家一齊得益。講得真係好聽啊！你喺外邊執埋埋到股份大過我哋嘅時候啊，你方定唔會嚟個大掟灣掟晒我哋落車？我哋當初蠢咗啦，咩杯酒釋職權啊？以為俾個權你就會好好發揮，搞好公司啊！結果啊，好晒喺你自己嗰度，你當我哋冇到啊？咁你哋要咁睇，我都冇辦法嘅，但我都唔會停㗎。既然你咁講，我亦都要你冇得留低。從而家開始，你再唔係我哋家昌旺嘅 CEO。我即刻出份通告，行政總裁凌成峰離職，即時生效。我都唔會走㗎喎。你憑咩唔走啊？家陣已經由家庭會議變翻做公司會議啦，仲要由公司持股量最多幾個人嘅閉門會議。你冇理由唔識計數㗎，你都唔贏我哋㗎喎。嗱，你個股份俾到盡，一杯奶茶，再計埋你台底 V 運立翻嚟嗰啲股份，再多一杯啦。但要記得喎，大伯同大嫂，我同阿姐以愛為家，一眼睇晒，我哋股份多過你，話事權始終喺我哋處嘅。即係話我哋要你 out， 你就要 out。你哋搞錯咗，維嘉去葡萄牙之前，將啲股份俾咗我啊嘛，佢嗰份應該喺我度，加埋維嘉嗰份，我股份多過你哋㗎，所以公司嘅話事權喺我度。我先係家昌旺最大股東。維嘉，公司冇啦，你要即刻翻嚟香港啊！我諗係有啲誤會嘅啫，九哥唔係啲咁嘅人。我都係咁諗，翻去了解清楚應該冇事嘅。係啊，冇事嘅。OK 喎，哇！
舅父，好耐冇見。點啊？一落機屋企都唔翻就嚟揾我，唔使係嘛？正爸正媽叫我翻嚟，都係想我同你了解發生咩事啊嘛。我想有答案先翻屋企。啱嘅。其實我都好唔明，做出啲咁嘅事，唔係你作風。你都冇見我認真做嘢個樣，你又知我做嘢作風。認真做嘢已經唔係你作風啦。我記得㗎，我問過你。舅父，做人咧到底係為咩㗎？做人梗係求開心啦，遊戲是遊戲，工作是遊戲，人生就係一場遊戲啫嘛。但我覺得你而家唔似玩緊遊戲喎，你唔明㗎啦。如果你只係一句我哋唔會明，我哋只會繼續誤會落去嘅啫喎。你知唔知我頭先同佢哋講話，我直接過嚟揾你，佢即刻打翻電話俾我，同我講小心、小心、小心，講3次，重要嘢嚟嘅喎。佢仲講咗啲嘢，我聽落都真係幾有趣。唔該聽下。佢哋話諗翻轉頭，由我去葡萄牙開始，你已經基因突變，處心積慮推我離開香港，呃我啲股份，目的係想食咗家昌王。基因突變嗱，依個有趣啦。喂，你嗰陣時失戀大過天，咁啱咧，我啊想玩個第2隻 game 喎。咁家昌旺就係我開過隻新 game 嘅最好起點。咁你離開香港去咗葡萄牙，咁的確係方便咗我嘅。嗱，不過我唔認為我係處心積慮啊，最多叫做順水推舟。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你而家玩緊隻乜嘢 game？你不如問我幾時打爆機？我有幾個大計劃，需要啲時間，3幾年啦。到時我會另起爐灶，俾翻家昌旺你哋。我保證喺我掌管家昌旺期間，你係所得嘅，只會有多冇少。你幫佢哋揾幾多錢都冇用。而家係佢哋唔認同你做事嘅手段去打你家昌旺。我就係唔想俾啲咁無謂道德枷鎖綁手綁腳啊嘛。喂，況且你哋阻我唔到嘅。我係家昌旺大股東喎，就算你翻咗嚟都唔會變㗎。當日喺 YY 巴，你叫我簽嗰份股份代理協議書，講明只係幫我代理。我而家要攞翻我嘅股份。咁我同你講咗咯，就算你翻嚟都唔會變嘅，你冇得攞翻嘅，因為啲股份已經轉咗我名。咁就唯有法庭見。呢一份股份代理協議書最巧妙嘅地方咧，就喺第2部分，裏邊有一項股份買賣嘅條款，講明維嘉將持有家昌旺所有嘅股權，以110% 咧轉售俾阿九。我一直以為舅父只係喺我唔喺香港期間做我股份代理人，因為呢條買賣條款註明咗喺協議書生效開始計1年之後先至可以行使。所以，當你簽字嘅時候，阿九的而且確只係你股份嘅代理人，但係1年之後，你嘅股份就自動歸阿九所有。舅父真係冇同你提過協議書上邊呢條買賣條款？喺我簽咗份協議書之後，一直有舅父 keep 住。我依家話要打官司，佢先主動 send 翻俾我先知道有呢一條條款。我嗰陣時真係蠢到。你唔係蠢，係太信你嘅衰舅父啫。其實佢唔衰嘅。我尋日 check 翻我喺香港銀行嘅戶口，多咗好多錢。舅父佢俾我嘅數目，比起協議書上面應承嘅數目仲要多。其實我有賺。賺咩啊？家昌旺都冇咗啦，都話一隻狗啊，有後着㗎啦。其實我話佢啊，一早已經機關算盡就真啦。佢2年前已經基因突變㗎啦。嗱，推入維嘉走啦，然後氹我哋俾佢坐 CEO 個位。阿九係有晒預謀㗎啦。咪真係火都嚟啊！阿九咁樣做法，簡直就係欺詐！我哋報警啦 ！Donald 啊，如果以民事訴訟證明維嘉所簽嘅協議書係無效嘅，咁維嘉可唔可以攞翻啲股份呢？可以嘅。阿靜，為咗唔好咁影響公司，不如大事化小啦。我明嘅，咁就民事訴訟啦。我個目的就係要幫維嘉攞翻晒啲股份，將阿九踢出董事局。好，我喺度事先聲明，我就持有家昌旺嘅股票嘅。我唔想因為我利益衝突影響場官司，所以我會喺我律師樓另外揾一位律師幫你哋嘅。舅父一定會預我哋有呢一着㗎。
咁我哋個勝算大唔大啊？你唔好諗住阿九係我細佬就有咩顧忌，你今次一定要諗辦法幫維嘉。明白。呢份協議書咧，確實係涉嫌有失實嘅陳述，兼且運用咗不當嘅影響。但係我哋嘅證據唔多，冇勝算嘅把握。就算只係得返1% 嘅機會，我都要打。我維嘉唔可以咁樣俾人蝦。係。平生，家昌旺擺喺我哋私下投資公司揾緊嗰筆錢咧，係時候入翻嚟啦。不過睇而家咁嘅情況，你認為？而家要打官司，雖然我有信心會贏，但係只有1% 會輸，我都唔想搏。咁大筆錢擺喺自己袋好啲嘅，有咩事都有位走盞。明白。咁條數唔入翻嚟住啦，我出去先。Sonia。Morris。喂，嚟得好。同 Morris 咁多嘢傾嘅。睇嚟又想要一個3分鐘問問題時間喎。咁我問題天天都多㗎啦，但係如果得3分鐘嘅話，我會問第2條問題。你真係搞到要兩薪扣對簿公堂啊？你搞清楚問題先。你應該問維嘉，係佢要打官司㗎嘛？咁點解佢要告你咧？你真係呃咗 Kyle 啲股份啊？首先係佢哋入稟話份協議書無效啫，但我有齊理據證明 Kyle 喺完全理解嘅情況底下去接受份協議書㗎嘛，所以呃股份呢個講法係唔成立嘅。而且佢份股份俾咗我之後，佢得到嘅錢係有多冇少嘅喎。其實聽日上庭，我哋講呢啲嘢㗎啦，我冇必要同你講多次㗎，我唔使 rehearsal喎。咁萬一你真係輸咗，證明份協議書真係有問題，等於證明你有心呃 Kyle，你係有機會被刑事檢控嘅喎。我係唔會輸嘅喎。上到法庭又唔到你話事啦。佢哋唔理解我，要交上法庭，喂，我都好無奈。但係點都好，我都會繼續行我想行嘅路。但好肯定，我從來冇諗過要害佢哋，仲會俾更多嘅利益佢哋添。我自問做到加領1㗎啦。我仲有啊，我做到我想做嘅嘢之後，我會將家聰俾翻佢哋，我會走㗎。我冇聽你講過嘅。咁而家講咯，有陣時我會自組公司，會你過嚟幫我㗎。雖然我喺你對眼裏面見到2個大問號，不過咁夠鐘啦，食麵。奶茶王，今次一班人對簿公堂，有啲咩想講啊？對唔住，冇嘢講。我知啊。呢場新扣對戰，你企喺你個仔嗰邊，係咪真係代表你同你細佬嗰個子弟情割裂咧？我冇嘢講。哎呀，講下。我要講，畫虎畫皮難畫骨，知人知面不知心啊！食碗面反碗底，切頭切尾嘅反骨仔，阿狗喎，食屎狗啊真啊！我肯定，我做嘅嘢係合法、合情、合理嘅。我一定會攞翻原本屬於我哋。黃維嘉先生，你點樣理解你嘅舅父凌成峰先生要你簽署呢份股份代理協議書？嗰陣時我好快就要離開香港去葡萄牙，我喺嗰邊一段好長嘅時間。雖然我係家聰王集團嘅副行政總裁，但基本上我嘅工作已經由我舅父接管。嗰晚佢叫我簽呢份協議書，係以防公司出現咗問題，方便佢全權處理。我好信任我舅父，我自細跟住佢，好聽佢話。佢教咗我好多做人嘅道理，影響咗我好多。佢唔單止係我舅父，仲係我偶像。但係估唔到喺呢份股份代理協議書裏面，竟然有一項轉售股份嘅條款。但係根據當事人凌成峰先生嘅證供，佢當時係好想詳細同你講解份協議書嘅內容。只不過你同佢講咗句唔使，我信得過你，係咪啊？嗰陣時我的確好信任我舅父。你淨係答我係定唔係就得啦。係。根據你工作往績，例如非常之受歡迎嘅家家送外賣服務係由你一手搞出嚟嘅。另外，你仲組織咗公司嘅義工隊，親身參與四川賑災，又推動咗家昌旺集團成為香港良心企業嘅典範。從以上種種可以睇得出，其實黃維嘉先生你自己本身都有非常之強嘅自主能力。你話你舅父凌成峰先生對你有好大影響，似乎事實並唔係咁喎。吳志堅先生，你職業係 YY Bar 嘅酒保。係。Kyle 喺去葡萄牙之前，幾乎晚晚都上嚟，仲飲好多。
同以前好唔同，佢會醉到喺度瞓，甚至試過醉到喺鋪頭跌落地仆親，然後要佢父母嚟接佢走添。請你講下黃維嘉先生喺簽署協議書嗰晚，佢嘅精神狀態係點嘅？係飲到好醉啊，定係清醒嘅？佢係清醒嘅。我知道佢要去葡萄牙，所以我請佢飲杯酒，同佢講到明杯酒好坑。佢同我講，佢話佢後日先飛，仲有排都未到頂。我仲記得佢哋走嘅時候 ，Kyle 仲叫靈山同佢飲多 round， 所以以我嘅理解，佢當時係清醒。凌成峰先生，點解當初你會主動提出要黃維嘉先生去簽署呢一份股份代理協議書嘅咧？維嘉當時面對感情問題，好唔開心。佢中意嘅人要結婚，而嗰位女士又曾經喺我哋公司度工作過，所以佢唔想返公司，唔想觸景傷情。甚至乎主動提出話唔想留喺香港，要離開。佢喺離開香港之前嘅幾個月都已經係咁嘅。你哋翻查翻佢嘅出勤記錄就可以知道。我好體諒佢，我覺得佢離開香港都係對佢好。當時我已經喺公司同意情況底下代佢做緊副行政總裁嘅工作，但我擔心佢就咁行咗去，會影響到公司嘅營運同埋利益。所以先考慮到要維嘉簽一份股份代理協議書。當你要求黃維嘉先生去簽署呢份協議書嘅時候，佢有冇異議咧？冇，佢好同意，冇睇一眼就話想簽，係我叫住佢，等我同佢解釋清楚個內容先簽。但係佢話佢好信我，唔使，就咁就簽咗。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點解喺份股份代理協議書嘅第2部分會有一項股份買賣條款嘅咧？因為維嘉同我講過，佢會離開香港一段好長嘅時間，甚至乎有可能唔翻嚟添。我考慮到公司長遠嘅利益，我覺得有必要訂立一條股份買賣嘅條款。我亦都考慮到維嘉佢可能因為失戀會好亂，我唔想佢貿貿然做錯決定，所以以1年為期代管理佢嘅股份。喺1年嘅冷靜期裏面，佢可以隨時取消呢份協議，攞翻佢嘅股份。但係佢冇咁做。所以我以為佢願意放棄香港嘅一切，包括喺家昌旺嘅股份。我哋而家一路喺度捱打，就算嚟到見安陳詞，都應該唔有咩轉機㗎啦，係嘛？火姐講過，只要得1% 嘅機會都要打，唔可以放棄。咁你話俾我聽，我仲可以做啲咩？嗱，打個比喻啊，好似黃生沖奶茶，快靚正就一定㗎啦。不過難免都有時失手嘅。但係個客只係睇到嗰杯奶茶放喺佢面前個樣係咪乾乾淨淨、靚靚仔仔？如果係嘅，可能已經滿足啦。個過程至於出咗啲咩問題，個客係唔會知嘅。所以個觀感係好重要。我唔明你咩意思？我意思係話一場官司個官點樣睇係最緊要。即係你想喺見安陳詞嘅時候去感動個官？係由你去感動個官。即係由我去見安陳詞？只要你話阿 Kenny 好唔掂，你要炒咗佢，但係霎時間你揾唔到另外一個律師，所以你就可以親自結案陳詞。咁我要講啲咩？講你嘅愛情故事啦，用你嘅真心講出你失戀係幾咁痛苦，幾咁混亂，而你最信任嘅舅父咧就乘虛而入，呃你簽咗份協議書。咁咩？呢個得字我真係唔夠膽講，只不過呢個係目前我唯一可以諗到幫助你嘅方法。黃生 ，Alan， 分早到啊！今日第一次嚟開會，梗係應該早啲啦。頭先我無無聊聊喺度兜咧，就覺得嗱呢度就呢個位又空咗嘅，咁啊如果度整個水吧。啊！俾啲人沖下奶茶，中意飲咖啡，飲杯咖啡咁就幾好咧嚇！我正有咁嘅打算，心有靈犀啦！我先要多謝你注資落我哋嘅慈善基金。Alan， 其實我話真係好開心，你打電話俾我，預埋我一份玩。之前發生咗好多唔愉快嘅事，黃生你仲咁大量咁支持我哋，真係好多謝你。 Alan， 其實我哋2個人嘅緣分咧，真係好奇妙嘅。你係我恩公，後來有機會一齊合作，結果又合作唔成，又要分開，離離合合。但我相信你同我一樣，我心裏邊都係咁諗。不論發生咩事，我哋再見亦是朋友。呢輪咧聯絡得少咗啦，淡咗啦。
點知忽然間有個機會，又可以一齊合作做善事，所以真係啊，世事如棋，局局新，未到蓋棺定論咧，都唔知道個結局會係點。係。頭先我睇到你哋啲相咧，不如你同阿 Bell 影咧，你睇，好精神喎，好好氣息喎。我睇到阿 Bell 開心，我就開心。而且而家做嘅事又有意義，又輕鬆好多。諗翻起之前執着守住太公嘅招牌，搞到自己咁辛苦，真係。過咗去嗰啲嘢唔好諗啦，諗得多煩惱多。我知道你應該煩緊單官司嘅，我仲想話叫你等單官司完咗先嚟幫手。唔使。其實我嚟呢度咧，唞下氣咪仲好。一家人搞到咁，我都戥你好難過。我都當然希望官司贏啦，不過我都唔會諗咁多噶啦。你咁支持我哋，我同阿 Bell 都會到法庭支持你同 Kyle。多謝晒。係啊，黃生，歡迎啊！余老先生，好耐冇見咯喎。係啊，一樣係咁精壯喎。你都好精神啫。係啊，官司點啊 ？OK 啊嘛。OK，多謝。好咯。頭先咧啱同 Alan 講開，我未講完嘅。就算我官司輸咗，就算我再唔係家昌王嘅揸 fit 人，我仍舊支持你哋。我用個人嘅名義出錢出力支持你哋。多謝，善有善報。黃生，你放心，你嘅官司冇事嘅。唉，就算有事，有幾大件事啊？有啲人食完今餐都未知下一餐點。唉，我唔會再揾呢啲嘢自找煩惱㗎啦。有容乃大，無欲則剛。黃生，你果然係胸懷寬廣嘅人。黃生，阿 Bell， 喺公司唔使再叫黃生啦。Uncle， 咁Kyle佢都 OK 嘛？正義喺佢嗰邊，佢 OK 嘅。係啦，佢託我問你啊，問你開完會有冇時間喎？佢想揾你，有啲事叫你幫忙嘅。好啊，我有時間。Bell，係。你好嗎？關人嘅事，我都覺得好意外。當時我都好 shock， 完全接受唔到。但後尾我識得諗，我信呢個世界有 destiny， 所有嘢都係有安排。所以你都唔好太擔心你單官司，盡力做好所有嘢，唯有信明明將我安排。所以我一定會努力到最後。嚟緊上庭，我會講翻一啲關於你嘅嘢。我想預早話你知，希望你唔好介意。你知唔知頭先 Uncle 話你有事要揾我？我行緊過嚟嘅時候，我好緊張，我喺度問自己點解要緊張啫？我一早放低晒所有嘢啦。直至到你一嗌我望見你，我哋隔咗咁耐，終於再見翻面，竟然一啲緊張都冇，而且感覺上好舒服，好似見翻老朋友咁，仲好開心添，係咪？係啊，我都係咁諗。所以我想話，我唔會介意。你一定係好需要先至會決定喺法庭講我嘅事，希望幫到你啦。Muito obrigado。唔使多謝我。Good luck。基於上述種種嘅原因，呢一份嘅協議書絕對係喺公平、公開、公正，而且雙方同意情況底下簽署。所以我懇請法官閣下裁定呢一份股份代理協議書係合法而且係有效。多謝法官閣下。由於原告人辭去佢嘅代表律師，結案陳詞將由原告人親自進行。原告人，唔該，法官閣下。法官閣下，我重申，我的確係喺情緒好唔穩定、精神狀態好差嘅情況底下簽咗一份不公平嘅協議書。可能好多人會話失戀啫，你咁大個人，一次感情創傷有冇咁傷，有冇咁脆弱啊？而且仲有一段未真正開始嘅感情。雖然話呢段感情未真正開始，但其實喺我心入邊，喺好早之前已經開始咗。早到我同呢個女仔喺幾歲嘅時候，有一年我跟住我屋企人去佢屋企拜年，去到個女仔屋企，
我俾一啲琴聲吸引住，我跟住啲琴聲去到一間琴室，我見到呢個女仔喺度彈豎琴，呢個畫面深深咁樣印喺我腦入邊。我知道由嗰陣時開始，我已經中意咗佢。喺我成長嘅過程入邊，我冇再見過呢個女仔。我以為嗰陣時嘅感覺只係一個幾歲大嘅豆丁，一啲幼稚嘅諗法。但係原來唔係。呢個女仔喺外國讀完大學翻到嚟香港之後，我再見翻佢，原來我對佢嘅愛係冇變過嘅。之後我向佢表白，但係佢拒絕咗我。之後我好努力咁樣接受我哋只係同事，只係好朋友嘅關係。直至我哋一齊去做義工，去到四川嗰度賑災，我哋經歷咗生死。我發覺原來我係唔可能冇咗佢嘅。我亦都感覺到呢個曾經拒絕過我嘅女仔開始慢慢接受我。我哋由四川翻到嚟香港之後，我哋相約去睇音樂劇。我好肯定，如果嗰次我哋見到面，我哋已經開始咗。點知偏偏喺呢個時候，呢個女仔嘅屋企出咗事，佢選擇嫁俾另外一個人。我喺希望過、失望過，又再有翻希望嘅時候，我覺得個天又笑緊緊我接受唔到，我真係頂唔順。法官閣下，咁樣同你講係因為我想你明白，我當時係有幾咁痛、幾咁失落。我當時真係好亂，我唔想去面對，我想盡快離開香港呢個傷心地，我想一走了之，咩都唔理。當時舅父同我講話，佢可以安排我去葡萄牙，我諗都唔諗就話好，所以佢叫我簽呢份協議書，我都係諗都唔諗我就簽，因為我覺得只要我簽咗，我就可以將所有嘅工作交俾我舅父，我可以不負責任咁走。舅父喺我感情受傷，喺我最失意嘅時候，俾咗好多鼓勵同埋關懷我好感激佢。但係原來佢處心積慮利用我對佢嘅信任，利用我當時精神混亂同埋受咗大量酒精影響嘅情況底下，令我簽咗一份極不公平嘅協議書。我對呢個舅父非常失望，所以我懇請法官閣下可以裁定呢份股份代理協議書無效。